嗰陣時，日日喺度發夢，老師話我長大之後一定冇用。你咁嘅態度，我當你老豆老母陰公。但係今時今日，潮勢飛喺天空飛，飛到洛杉磯，飛飛飛，繼續超越自己。而家飛到邊度都似我屋企，同我之前啲老師，我而家舉起我個杯，我冇放喺心，我向你敬禮，一齊踩個妹。247玩成晚，我同啲兄弟唔會嗌攰，代表CLO知你可以叫我哋跨闊巴黎、東京、紐約、米代夫，咁個世界好悶。細個發啲夢開始變現實，除咗佢我個世界爭咩？